Tank， 我做鬼都唔會放過你啊！做嘢。警察，咁多支槍。吓？林音，醒喂，嘉棠冇事啦，你頂住啊！林音，林音，我仲以為你對唔住，我應該同你一齊嚟。通常大大咧，佢喺隔離房啊，咁啊，醫生話冇咩事。你好返啲，我同你過去睇啊。仲有啊，雖然劫獄呢單 case 咧冇證據話同你有關，警方唔會起訴你，但我覺得一日未揾到個張博洋，阿聽都唔會放過你。不如你返個馬來西亞避一避先。你想我走啊？我都係擔心你人身安全。馬拉係聽嘅地頭，我返去真係送死。Madam，你有冇事啊？我冇事。阿聽啲手下點啊？有冇料到？我盡咗力啦，個包都好硬，攞唔到料。林音究竟發生咩事？你可唔可以由頭到尾講一次俾我聽？你冇嘢啊，Madam？我啱啱先醒返，你依家嚟審犯啊？我冇嘢同你講。林音，你今日態度，我哋冇辦法幫到你。我好攰啊，唔該你哋走。俾我試下先。唉，不如即係你返屋企先，再返差館啦。好啊。霆鋒，啊？點解阿聽想殺人啊？你唔好扮唔知得。你第一個去到案發現場救佢，林音同你講過啲咩？其實張博洋嘅失蹤係
同佢有關。佢唔單止幫我哋揾個藥劑師，同一時間仲俾阿聽利用幫手劫獄，夾走咗張博洋。然後你唔拉佢？唔係，Madam，你聽我講先。嗱，林音肯話俾我聽咧，係佢想我救阿 Dada。咁阿 Dada 而家冇事，佢又點會再認咧？就算佢肯再認，我哋都冇足夠嘅證據去 charge 佢嘅。況且而家張博洋又喺阿聽手上邊俾人夾走咗，咁就算我哋拉咗林音，張博洋都唔會出現嘅。所以你就咩都唔做？咁我仲有其他嘅選擇咩？我有啲事要走先啦，晏啲至翻差館。唔使擔心喎，我夜晚會去呢度食飯。拜。喂，你話車埋，因為走得唔急。唔該。范 Sir， 吹多幾句先啦。嗱，你嗰架靚車點樣得翻嚟咧？我唔會問，但係個價我盡掹。係咪嫌啲佣少得滯？開個價，需要幾多？范 Sir， 嗰啲碎銀嚟嘅咋，我唔會同你計嘅。不過你博中咗隻仙股，好嘢，有內幕啊？係我阿爺報夢話我知嘅。范 Sir， 你唔好咁啦。喂，第日有好嘢，記住益下細路。開條數有冇分開單啊？第一次出嚟做咩？分咗好多張單，張張都係細數，冇大數，唔可以。另外嗰單有冇消息？問咗人，有貨，一啲都唔貴。不過以范 Sir 你而家身家咁厚，貴一貴都買得起。佢係邊個？穩唔穩陣啊？范 Sir， 我揾翻嚟呢個中間人，佢個個客仔都係大粒佬，佢揾翻嚟嗰啲人個個都係身家清白，唔會岩岩巉巉。你要你個 friend 放心。好，有消息再 call 你。啊，係啦，你睇下呢隻顏色，你哋中唔中意？幾好喎！你咧，你覺得點啊？幾好啊 Uncle 嚟咗啊！嚟，我哋介紹呢個阿 Ray 啊。係，hello，嘿，你好。嚟坐。阿生嗰間房啦，就係佢設計噶啦。你有咩需要啊？直接問佢啊！嚇，你未同我講啊？爹哋，其實佢有諗過，我哋結完婚之後可以喺隔離住。係啊，隔離嗰間屋咧，同佢一模一樣嘅。嗱，你想點樣裝修？你同阿 Ray 講啊。哦，係啊，你千祈唔好誤會啊！嗰間屋啊，好早之前我買俾阿生㗎，唔係你哋嗰啲結婚禮物嚟嘅。點解你唔早啲同我講？間屋係你個名嘅，係。錢係你阿爸俾嘅。Uncle，唔好意思，我冇辦法接受，我都唔會接受呢個方式。我有本事娶你個女，我就有本事俾地方佢住。知唔知你喺度講緊咩啊？我爹哋完全唔係呢一個意思。可能你阿爸冇咁嘅意思，但你有冇諗過其他人會點睇啊？我覺得人哋點諗唔係一個問題，何況阿 Ray 佢係爹哋同我識咗10幾年嘅好朋友。我之前冇同你講，係因為我未揾到一個好嘅機會同你講。我爹哋買落嗰間屋嘅時候，係因為
係因為我媽咪走咗，佢想我得閒嘅時候可以多啲住喺隔離陪下佢，我唔覺得佢有錯。啊，其實住邊處都冇所謂嘅，呢啲嘢慢慢再傾啦嚇。最緊要咧，你哋兩個開心。你咪諗住一直都唔睬我？如果你想講間屋嘅事，仲有咩好講咧？我想同你講多次，我爹哋買咗嗰間屋，係希望我可以有多啲時間陪佢。我哋唔一定要住喺裏邊嘅。我爹哋都100年紀，你體諒下佢好唔好？我可以體諒佢，我知道佢好錫你，但係我唔想俾人睇唔起啊！我知道你今日嚟呢度，你會有好大嘅壓力，但我希望你可以相信，冇人睇唔起你。我唔會，我爹哋都唔會。我知道你認為冇人會睇唔起我，但係我哋成長嘅環境完全唔一樣，我唔想你冇面啊！間屋我可以買，我哋唔需要靠你阿爸。你睇下，個車我已經換咗啦，就係因為我唔想令你失禮。我知道我係租嘅，但係以後我有能力，我乜嘢都可以俾你。我咩都唔要啊！我知道你唔需要，但係我都好想俾你啊！唉，珊啊，我最近要做啲投資，我買咗好多股票，以後我可以賺好多錢。培天成有個朋友做股票莊家，你係咪同佢哋炒股票？冇啊，即係培天成介紹啲 friend 俾我，我哋只係傾下偈咁啫。好啦，放心啦，以後呢一啲嘢我會全部處理。你可以同你阿爸講，我哋住邊度，我會搞掂。由今日開始，我會周圍去睇樓，搵到再同你講。好啦，相信我，唔使擔心。差館仲有嘢做，我走先啦。做咩咁夜仲翻嚟？你好似冇走過添啦。冇啊，咁我情報科嗰邊話今晚張博洋嗰一批會有啦，咁等等啦。我仲以為只有我一個咁神心，半夜都翻嚟等消息。哼，你都幾晚冇瞓過啦唔記得啦。唉，睇你攰成咁，快啲翻去休息啦。如果唔係，邊個睇住阿雪？喂，你結婚單嘢搞成點？我婚禮嘅嘢你唔使擔心。我搵到人可以救阿雪。唔好講呢啲嘢啊！咁唔講我哋可以點啫？唔通睇住阿雪就咁死啊？唉，風啊，阿雪冇咁多時間噶啦，我哋可以一直等，就算等到，就好似上次咁樣，家屬又唔俾我哋用，你嘅底線真係咁重要咩？好啦，只要你肯岌頭，我即刻就打俾佢哋，好好考慮下。
封 Sir，係咪有阿張博仁嘅 IP 啊？係連埋呢個 ticket 有4個，不過呢一個係最可疑。點解得一個嘅？另外嗰3個喺阿范 Sir 度。范毅咧？係，喂，有料到你做咩唔叫醒我嘅？我見你瞓得咁冧，所以咪冇叫你咯。我同三伯講咗噶啦。去呢度，叫阿三伯去另外3個。唉，出去先。100V，之前1002，我哋淨係不斷咁加強佢嘅興奮劇量，但係佢副作用一樣會增強。我哋淨係諗住點樣令到呢個食咗會 high 啲，但係從來冇諗過調翻轉嚟幫隻藥。藥都要幫？其實我哋根本就唔需要加大興奮量，只要減低副作用，啲人食咗仲舒服。我哋只要加適量嘅碳酸氫鈉中和胃酸，咁就可以解決個問題。你做咩？我啱啱倒落去一粒，呢啲係水，我倒埋落去，你知結果會咩㗎啦？威脅我啊？你夠資格咩？唔夠，但你應承過我，只要我完成咗100V，你就俾錢我，放我走嘅。你製毒仔上腦啊？同我丟？如果你唔應承我嘅話，我燒晒啲嘢佢。威脅我，威脅我，以為你知係邊個？同我丟！呢個飯盒係最近嘅。嚟到咁遠叫外賣，有個飯盒咁一定有啲嘢。喂，我上去上面睇下。
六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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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發生咩事啊？點樣？究竟咩事啊？點解會咁嘅？背天性。六叔，你醒下啦！你醒下啦！六叔，六叔 Gatekeeper 啊，我唔使再同你哋做毒。六叔，全部人醒啦！全部人醒啦！好啦，係，我哋揾到張博洋。我自己得啦，放心啦，我搞得掂喎。得啦，我幫你搞啦，好快搞掂。OK 啦。做咩事啊？你傷口痛啊？唔係，係我嘅舊患。藥喺入邊，我幫你攞。我使唔使叫醫生幫你 check check 啊？唔使啦，我而家淨係想快啲返屋企咋。對唔住啊，累你俾阿聽捉咗。你唔使同我講對唔住喎，亦都唔好怪責自己。你為咗救我，爭啲連命都冇啊！我哋係兩姊妹，係非常好嘅姊妹。咁我哋行。行啦。你個朋友可以走先，你要留低。點解？我有單劫獄案要你協助調查。我冇義務幫你喎。而家係我幫你，唔係你幫我。唔好意思，我要送我朋友返屋企。好啊，大啲壓力，送呢位小姐返屋企。 Yes, ma'am. 佢哋送你返屋企先，我好快返，冇事嘅。有啲咩事？打電話俾我。冇事。Madam， 你慳翻啖氣啦。如果你真係有證據嘅話，你晨早撻咗我返去。凌峰同我講咗，佢話你已經承認咗成件事係你策劃。佢仲話之後有班人劫走咗佢。我可以知道成件事嘅來龍去脈。唔該，你同警方合作一啲。雖然我讀書冇你咁多，但我都知道咩叫傳聞證據。乜從第三者聽翻嚟嘅嘢可以作為呈堂證供嘅咩？你係侮辱緊你自己嘅職業啊，定係我智慧？你覺得你而家咩都唔講，你喺度保護緊邊個？我再講多一次，我冇做過你所謂講嘅犯法事。冇嘢嘅話，我走先。張博洋死咗，喺我哋警方揾到佢嘅時候，佢已經不治。如果你當日冇帶走佢嘅話，佢可能唔使死。我要揾到個兇手，我要知道係邊個策劃劫獄，我要知道成件事嘅來龍去脈。你幫唔幫我 ，Madam？ 我冇做過，無論你問我幾多次，個答案都會係一樣。我冇做過，我淨係想俾你知道，我遲一日捉到佢，佢就多一日去可以，包括你關心嘅人在內。你自己好好諗下。
唔通係佢老婆？Yes。喂，你班食屎狗！你知唔知我差啲俾你害死啊？好在張博人救唔翻咋，如果唔係我同你都唔掂啊！蒸廢柴！天成，發生咩事啊？發咁大脾氣嘅？冇嘢啊。你餓唔餓啊？不如食啲嘢先。啊。做咩啊？仲係為咗嗰單官司啊？係啊，好多嘢煩惱都要搞。咁都要醫飽個肚先得㗎。唉，得噶啦。今日好多嘢做，做埋啲嘢我會食噶啦。你返去先啦。我想喺度陪多你一陣啊嘛。得噶啦，我做晒啲嘢，我食埋啲飯，我會返嚟噶啦。你返去先啦，我送你。咁你唔好太夜啦。嚟，返去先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天光啦，成晚都唔走啊？諗住等你啊嘛。使乜等我啫？你當我細路仔咩？驚你睡得太夜，怕你冇精神揸車，我想送你返屋企啊。笑咩啊？笑頭先嗰個人啊，搶我哋的士嗰時就大聲夾我，你嚇一嚇佢咋，就雞咁腳咁走啦。呢啲咁嘅西裝友見唔少啊，欺善怕惡。不過你頭先個樣真係好惡啊，唔講仲以為黑社會添。唉，我又唔係含住金鎖匙出世，細細個住嘅地方唔夠我根本生存唔到嘅，所以我有今時今日，我真係靠自己打拼翻嚟嘅。你講得冇錯，你想要乜嘢就要去爭取乜嘢。好似你咁聰明，其實都係你應得噶。呢個世界叻人好多嘅，但係就唔係個個都會成功，因為淨係叻係冇用。我細個嗰陣時候成日俾人蝦，但係只要你有一日你夠膽反抗，你夠膽還手，你就自然話到俾佢哋聽，你係唔好蝦，佢哋就唔敢恰你。所以做人一定要做強者，做強者先會成功。其實我家境都係好普通，我當時考入名校嗰陣，我媽反而勸我唔好讀，佢驚我同嗰啲同學夾唔嚟，反而會唔習慣。所以你就唔服氣。佢仲叫過我唔好同阿珊做朋友，話我同佢係兩類人。不過我冇聽佢講，因為我好清楚，想改變而家嘅生活，做另一個階層嘅人，就要靠自己嘅努力不斷向上爬。所以無論幾辛苦，付出幾多，我都唔會放棄。
呢啲就係野心，同我一樣，冇人可以阻止到我哋追求目標。所以我好早就知道，我哋兩個係同一類人。入嚟啊，Madam，揾我有咩事啊？你嗰份 report 係咪寫漏咗啲咩？漏咗乜嘢啊？冇啊，冇漏啲乜嘢。凌峰嗰份有寫話張博洋臨死之前講咗一句 gatekeeper， 點解你嗰份冇？當時係我第一個揾到張博洋嘅，我揾到佢嗰陣，佢流好多血，已經就快斷氣，所以老實講，佢講嘅嘢唔係太清楚。咁你覺得呢一句嘢有咩意思？正如我所講，佢當時已經就快冇脈搏，神志不清。我覺得佢喺度亂講嘢。我唔覺得佢亂講嘢。gatekeeper 佢臨死之前講嘅最後一句說話。監獄咧，有冇聽過人講過呢句嘢？冇聽過，真係冇。張博洋係藥劑師，gatekeeper 係邊個？係啦，案發現場有冇揾到咩線索？冇，留低嘅都係垃圾，重要嘅嘢俾人拎走晒。好，如果冇乜特別嘢，我返出去先。等陣間，如果你有啲咩頭緒嘅話，你記得打俾我。Yes, madam。真係唔抵啊！爭一步，張博洋可能救得翻嘅。人都死咗啦，冇辦法㗎，落力啲查咯。啊，呢啲咪就叫做死於非命咧？係啊，有時衰運呢啲嘢咧，你想避都避唔到啊！做差人唔係淨係講運嘅。你哋傾緊乜嘢啊？點啊你？又俾咩咁吉言啊？冇㗎啦，冇啲咁嘅事。風 Sir，你知唔知邊班人夾走啊張博洋，仲殺人滅口啊？我知嘅話，你哋仲點會企喺度啊？搞咗咁大定嘢出嚟，我哋一定要捉到幕後一手。咪就係，你兩個仲有埋賊啊，拉唔到咪好蝕。你哋之前做過嘢啊，係冇白費到。方 Sir，張博洋雖然已經係死咗，但係我哋已經係成功阻止到毒販啊喺監獄裏面鑽研毒品呢個計劃。重案嗰邊嘢係全力準備調查越獄同埋謀殺噶啦。嗱，你哋將以前揾到啲料咧整理一下 ，understand？Yes sir。有冇同張成海講佢老豆死咗？一陣去。係，重案嗰邊有啲新料，想同你研究一下。起身。唔吹。起身啊！我就轉頭。
我頂你啊！嚟啊嚟啊嚟啊！想集嘅。阿 Sir， 我做咩啊？我晨早流流，搞咩咧吓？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睇轉頭。你坐低，我有嘢同你講。有冇火啊？你坐低，我有嘢同你講。哦？留一對咁嘅喺度斜住我，唔怪之一擘大眼，見你污糟嘢啦。送俾你。喂，我老嘢嗰啲唔使講啊。你老豆俾班毒販劫走咗，我哋揾到佢嘅時候，佢受咗重傷，送院途中證實不治。你講真嘅？我等咗好耐啦，佢終於俾天收咯。咁啊，事後嘅，我哋會有人揾你辦理刑事手續。唔使啦，求其燒咗佢啦，冇辦咁出。嗰個你老豆嚟嘅，咁咪點啊？佢殺咗我老母啊！如果唔係佢，我使唔使搞到今日咁啊？係你自己搞到你自己咁嘅。你信唔信都好，你老豆幫李兄制度，係完全因為你。呢個古惑仔啊！如果唔係李兄俾面你老豆，你死咗好多次啦。我使乜佢幫我？唔係佢，我點會做孤兒啊？我唔會啊！咁我使唔使殘酷啊？你而家死咗，就好幫到手啦。坐低。呢張卡片，要認屍嘅話，打俾我。我同你講，無論你老豆做錯啲咩，呢個世界上唔會有人好似佢咁對你。可以戒就戒咗佢啊！梅生，今日約我嚟又有好嘢益我啊？定係想傾下單官司啊？試下幫我將佢提煉出嚟啊！唔係咁容易噃，仲難過簡氏單官司。你想幾時要啊？盡快。盡快就要加多2成啦。嗱，你入頭，我入頭。2成就2成啦。靜靜被抱緊，不懂得你的心，你我不必配襯，默默地轉身，兩顆心在陌生，
親密似幻覺，迷離撲朔，我不要弄真。拍入戲，角色抽不出知覺，迷失。一直努力忘記你，當一切未發生，日出夜轉，轉不開對你依戀，留守離開，從未說道別話，怎解脫付出？保存，誰亦有心聲不想揭穿，為何投入過的恩愛伴侶，花火那樣短？